喂，就請撞你老母啊！喂，你唔係咁廢啊！我唔信次次都清唔出。一年容易又新年啦！今次咧其實係我哋可以唔使拍嘅，但係我哋照買咗翻嚟。哇！咩啊？買㗎！屌你暴殄天物！就係我哋嘅年糕清除計劃。哇！黐撚線！呢度咧唔係所有嘅，但仲唔係所有？好嗱，咁啊今日玩咩咧？今日我哋就係用 Uno 嚟射龍門。籌碼咧，綠色有4個，代表每人個底咧係有4個蘿蔔糕。紫色就係芋頭糕，同埋有六嚿嘅年糕。哇！咪住！食年糕喎。喂，其實呢一度唔夠飽嘅喎。阿達，你話唔夠，其實可能到時你有30個啡色咁嘅30嘅。我即係你唔係食年糕，你食唔多兩種嚟講。我哋每一 round 咧，每一種都要食一嚿嘅。可以，每一 round 完結咗之後就要食一嚿。其實我聽唔明㗎，你哋話我要食我就食啦。好啊，你食晒佢啦。食一嚿先啦，冇講咁多嘢，一人食一嚿先啦。咪住，可唔可以食年糕先？冇啊，包剪揼輸咗嗰個先要食啊，好嘛？差贏一個唔使食。好，差贏一個唔使食，差贏一個唔使食。你而家食咩糕先？你中意啦，食一嚿。你食咁3計較個嘅咩？啦。嚟啦我未高王咧，鬥 body check 啊！包剪得得。包剪揼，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啊！屌！我哋食到咁窿嘅你。係啊，呢個窿。喂，黐住晒喎，黐撚線。一嚿嚟㗎啦，黐撚線，一嚿嚟㗎。喂，其他都話㗎啦，黎永豪。又話唔會整污糟張波台。我同你講，下次捉波啦。哇，好好食喎，油煎得。哇，你哋煎得好好食喎。好好食喎。佢做裝我射先咯。你係先嘛？師兄，代表2斤幾嘢啊？喂，2雞幾嘢啊嘛？大你2嚿蘿蔔糕先啦。2嚿蘿蔔糕 OK。蒸嗰啲咁啊！好價買咩？雞嘢料煮啊！都唔使啦，定係直接嚟我輸咗啦，都冇得射到入面5.5啊！有啲咁啊都可以撞柱啊嘛。OK。係，嚟啊嚟啊嚟啊！我覺得你會中，我覺得你會中。中多老味啊！4張， 1、2、3、哦4，你射出嚟啦！射出嚟你攞自己嗰2嚿先。係啊，第一隻。第一隻。唔係喎，你落咗注先喎，注先啦，柒頭，益你，我啦，係。買晒4隻，係好啊。我最憎就係芋頭糕，做福。OK， OK，俾隻8、9佢。 2、3、4、做到啊5、6，我有5隻你可以。我射入去。出邊！中柱啊！你點啊？你賠唔到俾佢喎？可以喎，2嚿加2，可以喎，好嘢！哇！屌，真係癲喎呢哇，好癲喎！益我啦，係。我都4嚿咯。哇！係0、 9。1、2、3，射出邊！哇！點解啊？大家都係買4嚿。玩呢啲遊戲，大家都係買4嚿。頭先啊，你個芋頭糕啊8。啱啊！俾隻狗佢，跟佢，係做得好啊，黎永豪。呢個好刺激喎！我要你2嚿算啦。喂，你唔係咁廢啊！嗱，剩翻4嚿年糕同埋2嚿蘿喂，蔔糕。做裝係散貨。我做得。嚟呢一 round，我哋一人揀1嚿食先。即係我呢度清1嚿啦，係嘛？唔係啊，清㗎，每一 round 完咗，食還食。我食環署添啊！我都想講㗎，我試下呢個好彩你講。做咩事？你耶嘅我俾2嚿你啊！你嗰個咩嚟㗎？突然間拎啲咩出嚟？再加年糕話好好食。乜嘢啊？鹹㗎喎！其實我覺得呢個 game 咧，每個人玩太少啊。真喎。年年都係咁嘅人。喂，點解你唔俾我嘅？你偏心。冇辦法啦，人個心係偏啲嘅。偏 D 啊？得你係偏 D 嘅啫。喂，大塊邊？哇！邊唔 B 係啊？ D 咁少㗎。係咯，咪就係咯。紫菜嘅，哇，好邪，好似三文治咁啊！好啊！徐家維，唔好客氣喎。冇啊，一嚿咗啦。我都係唔撚中意食芋頭糕。係啊！
8嚿，我一贏佢食到中秋啊！3，哦6啊！投降輸一半，投降輸一半喎。射唔射入去？我中意射入去。射出面，射出面，射落地都唔益你啊8嚿啊！又唔見賭場贏錢贏咁多。咁我3粒啦，3粒先啦。1啊！入到啦，咁大。入啊！入！我嚟就係咁粒。趁你個裝個頹弱啊，弱個黐線嘅。點解你哋咁少嘅？啱啦，2，我隻3俾你好冇？咩啊？OK，2落。9啊！你買得少啊！座圖2 9輸入嚟啦6啊！哎呀，落大住啲，大住啲，佢個細真係嘅，可以一個年糕2個蘿蔔糕。好，做乜喎？咁我個6好大。係啊，係好大，好大，好大喎，好大喎。 7、哇！你玩晒啦，你係咪？ 9，咁你好難，你係咪計好㗎？哇，好難嘅喎，咁樣你一定中唔要。40喎。我想40喎，40你作多條柱啦，快啲啦！40對7，佢一定7咯，7咪得咯。真好似有啲多啦。我想食年糕啊！係嘛？哇！你真係6咁多嘅，好且好少啫嘛。準備中暑未？白添，等佢開咗搞到先啦有啲緊張。整隻7俾佢得㗎。你中咗2喎。 8，唔係，你多張啊！死啦！隻輸啦！俾隻2、3佢得㗎。兩個8至17，如果係9，咪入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俾力你。係啊，我唔射你啦。你唔係喂，冇得你又投降輸一半啊嘛，你好有啊有咯，經濟可以咁㗎嘛？好無聊啊！亂咁射啊，好矜貴。係啊我居然都唔射你啦！佢唔射啦佢。我多謝，拜拜，叔叔。啊嗰啲哇，得3、4咋？ 7啊！哇，千華你唔使食咪就係咯，嚟啦，1、2、3。入去啊！入晒1、2、3、4、5，入晒！哇！我玩咗未啊？未啊！到你啊！都係要清晒啲芋頭糕。我唔信次次都清唔出。我而家係咪抽到個2就贏係嘛？係啊，係嚟得2嘅。冇啦，得一個位成㗎。我投降輸一半。係啊，你仲有得釜底抽薪我啊！投降輸 OK，嗱，一半啦。攞翻曬你嗰12個芋頭糕先。我唔信呢隻係2，你想唔想睇啊我想睇。你嘅真係好撚好彩啊，蕭永恩！24件芋頭糕啊！喂，到司徒永恩做莊啊！你做莊啦！你啦！司徒永恩唔中意食芋頭糕啊嘛，推爆佢！我係唔會買芋頭糕嘅。喂，唔係啊，佢兩個屙煙你都冇意義，得我同黑 game 嘅啫。咁你兩個咪 all in 咯？係啊，你想點啊？成隻 game 最尾就係因為你唔 all in 而搞唔到睇啦。阿 wing 咧，佢係有12件嘅芋頭糕，8件嘅蘿蔔糕，真係可以食。仲有咧就係16件嘅年糕嘅，有40件糕為生。好嘅，我哋睇下運氣啦，今日。你買1嚿咋？我得1嚿。佢得9叉。唔信。嗱，喺出邊。玩啦。玩啦。係啊，嗱，你就呢度就過晒關，再過到關，唉，好啊好啊。撞住咧。喂。 8，哇！好啦。哇，再死硬啦你！哦，好嘢。好4嚿。喂，可以再玩多個。係啦，過三，再玩落去嘛。追錢賭啊！搭下你個膊頭先。賭華。你估下我呢鋪？爛賭華，千萬唔好再爛賭啊！我都未講完，玩埋呢鋪你就走啦，我都唔想俾晒40嚿你。講錢，過3關簽埋1粒變咗10粒。喂，凌永豪，你唔揾個得啊？你都好夠，我5嚿啊！我本身佢5倍啊！仆街，嗱咪唔係，我先先。哇！你家姐。投降輸一半，大條罪。可以。一倍你食撚翻曬佢。好嘢嚟咯！我斬妖除魔，屌你食屎啊！係老人，又揀下你。中間係咩咧？永恩。香
你叫人過三關，自己唔過三關，好似睇唔過梅斯大人。你啱先好撚大聲喎，let's 開㗎啦，街啦，唔好街先而家。未去到盡頭。你行咗撚啦，一彈即殺中暑。 OK 嗱，第二 round 係咪買翻咁多先？係多啲你啊，買多啲。買多啲啦，就得一次機多啲會㗎咋，你而家唔到，幾時先到啊？做到060606，哇！起碼夠大。嚟多張。做哇到9。 9啫嘛，你個機會都係7、8、9， 789唔係789或者裝其他嘢。睇住我而家投降輸一半㗎嘛。係啊，你係咪咁衰？最後一關頭一半就唔好睇啦。嚟賠先啦，你啦，閉嘴！都仆街，閉嘴！都仆街。我要煙牌。哇！恭喜你！成功決定恭喜你咁你知我未做過裝喎。係咩？咦係我未做過搶喎。好啦，預備啊，你搶5啊！你都幾好。 2、3、4，3個機會。搶！撞你老母啊！佢撞你老母喎！佢撞你老母喎！係我唔忍啦，佢撞你老母。阿姨唔好意思，阿姨唔好意思，阿姨唔好意思我覺得你撞人老母。阿姨唔好意思，撞一撞你。我哋都想新年撞一撞你，恭喜你新年快樂。喂，唔好住先，蕭榮啊！喂，玩三你咁開心，我借啲俾你玩好，你啦。借俾我玩啦，我中意玩。啱啱買黑 gap 咧，俾咗少少我，咁我就小試牛刀啦。你出面咩意思啊？即係你有錢啊！繼續買落我繼去。續買，我唔信我會攞翻上嚟啲高咯。快啲！仆街，再嚟！我玩埋呢鋪唔玩啊！好多賭仔咧喺賭場入面都係咁樣你唔好㗎。驚啊！喂，俾翻你啊咁。我屌你佢啊！好鳩啊你！仆街！喂，屌，總之唔玩啦！我唔信，佢先得。唔玩啦！突然間唔緊要嘅，我哋下次再玩啦。即係咪等中秋節再玩？咪住，想玩多鋪。好，你同我玩，我係中。一人抽隻豆大一份。好啊，全部俾翻晒你。工人買即輸係咪？好啊，工人買即輸。我哋試下俾你哋睇。哇！你正啊！跟住嚟我你睇3、2、1。係啊，公牛牌唔計係咪？你件事嘅啫啊！我解釋啊！你都戇鳩㗎。你已經抽1㗎啦，我都要抽公牛牌啊！好，哇！獎金做咩咁豐富啊？恭喜蕭永恩咧係食到52嚿糕啊！嗱，我再猜多隻都贏唔到，再猜多隻都贏唔到。好，完啦。下次我哋玩射大射出射入啊！建議大家唔好賭錢。唔係，可能清除計劃嘅高版咧，下年真係冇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唔係話好多有剩，真係越嚟越少嘛。你咁樣講啲人要送。我屋企仲我都話好難講嘅，咁啊仲屋企仲話要知道永恩你入過賭場未啊？賭場我發咗一次新年財，我一嘢放500蚊落去，細大，跟住再細，咁我咪買大咯，我就一嘢放咗500蚊落去，跟住3秒嘅時佢話：哎呀買大開細啊！跟住我就即刻喊咯。嗰條友，喂，我好想見佢考完。嗰條我覺得個荷官好撚爽。好，你哋準備買定嚟手，快啲開食。做戲都做